好多人以為做基督徒就係搏命侍奉啦，搏命侍奉就係好嘅基督徒、愛主嘅基督徒，或者係搏命去上堂咯，上完堂就上第二個堂，上完一個就上第二個。其實究竟係咪真係咁樣樣咧？係啱又係唔係好啱？因為搏命做，結果有機會你散晒，你生命冇改變。搏命睇聖經，搏命聽道，但係可能到頭來好快又唔記得咗。咁究竟基督徒、基督嘅信仰係一個乜嘢嘅信仰咧？聖經嘅信仰原來係一個講心嘅信仰。乜嘢係講心嘅信仰啊？神睇人點睇人㗎？係咪睇出邊㗎？唔係咯，神睇人內心㗎嘛。你下半生究竟活成點？唔係你讀幾多書，唔係你幾叻。都有幫助，但係最緊要就係睇你個內心咯，你個內心嘅質素咯。其實基督徒係一個從心裏邊講心嘅信仰。我想今日同你分享，我哋唔好淨係搏命做、搏命讀，我哋要操心。咩係操心啊？係操練你個心靈啊！點樣操練你個心靈啊？第一樣，基督徒要學習操練有信心啊！唔係單憑意志啊！意志做嘢係緊要，做好人係緊要，但係淨係做好人，遲早會冧嘅。真正嘅基督徒喺心裏邊愛，真正嘅基督徒係心裏邊有對神有一份嘅信心。所以我哋要操練嘅就係一份信心，一份對神嘅信心，唔係淨係我哋想點做，而係因為聖經嘅教導，我哋願意行一步跟神，呢一個就係信心啦。跟神嘅心意去行就係呢份信心。當你越嚟越操練嘅時候，你個心靈就越嚟越強。第二個操心，除咗操練信心，就係操練你個內心。你個內心願唔願意親近神呢？唔係淨係喺頭腦裏邊親近神，你願唔願意心裏邊愛耶穌呢？愛耶穌唔容易㗎，唔係淨係講愛啊，而係心裏邊有感受、有感動，真係願意揾時間去親近神，睇聖經、祈禱，喺心靈嘅深處去禱告，就唔係口啱啱咁講，或者叫神去做咗我哋想做。所以今日如果你要成長，真正基督徒嘅信仰係一個講心嘅信仰，你願唔願意操心呢？操練你嘅信心，同埋操練你嘅內心，好叫你能夠更加經歷耶穌呢？